係喎，近排咧都好多人問我咧，係 Mary Cash 長線有邊個地方可以推介咧？咁我呢段片咧就 share 下俾大家睇一個換錢嘅店啦，叫做 Exchange Charlie。咁其實喺市中心可以好容易揾到嘅，咁大家可以留心一下呢個位置啊。嗱，嚟到 Mary Cash 咧，我哋發現啲 exchange rate 咧比較參差嘅。咁咧依家有一間嘅 exchange 鋪頭啦，喺 Mary Cash 喺個 Square 附近嘅。咁咧見到佢咧下邊係寫住 Cafe Restaurant 嗰個位置咧，就會有一大堆人排緊隊嘅。咁呢個咧 exchange rate 比較好啲嘅。咁如果你哋其實呢個位置好方便，所以你哋嚟到咧可以嘗試去呢一間鋪頭 Exchange Alley 去換嘅。咁我再 plan 一 plan 先，其實好方便，係前面咧佢有個 Shell 油站啦。咁仲有其實如果你喺 KFC 嘅過咗馬路，再行落少少近 Square 嗰度咧，你就會揾到呢一間 exchange 鋪頭噶啦。如果大家2025年嚟摩洛哥，可以 PM 我啊。